YouTube 做乜嘢啊？你好，我姐姐仔揾我做乜嘢啊？小圓姐姐啊，我今日咧約咗我一個長輩上嚟一齊啊，傾下我哋嘅家事咯。咩家事啊？即係屋企一啲咁嘅，即係有少少嘢想麻煩你。乜嘢事啫？傾家事啫，家婆係咪？嗰個係我姨仔嚟嘅，細姨。借錢？唔係。咁係乜嘢？我希望佢咧可以盡快同我男朋友離婚咯。點解？你嘅意思即係話，你希望佢同你男朋友離婚？係。我想問下你嘅男朋友即係你姨丈，你而家叫我連你嘅姨仔上嚟，叫佢同佢老公離婚，佢做咗你男朋友係咪？冇錯，我男朋友咧已經同佢講咗噶啦，佢已經唔愛佢噶啦，要求咧同佢離婚噶啦，但係佢啊好似成隻癲狗咁噶吓。小圓姐姐啊，佢啊仲去我男朋友做嘢嘅地方度嘈啊，我男朋友咧已經提出啦同佢離咗婚噶啦，但係佢咧好似揾呢樣嗰樣啊，周圍去搞嘢。我想麻煩你咧，幫我連佢上嚟啊！佢呢份人啊，最中意周圍唱、周圍搞嘢噶啦。佢已經我問你姐姐，你今年幾大啊？你姨丈幾大啊？我今年26。咁你我講啲乜嘢好咧？咁你姨丈幾大？我姨丈50。小圓唔好意思啊，小圓姐姐，我依家咧糾正一下你啊吓，佢係我男朋友，而且咧愛情係唔分年齡噶，即係過個日子咪得咯。你連佢上嚟啦。佢平時啊好中意聽你哋呢啲直播間嘅，你睇下佢連咗未？即係你約咗佢連上嚟係咪？係，佢平時好中意睇你呢度啲直播間嘅。咁你都幾得戚噶喎，姐姐。其實講真啦，你走去搶人哋老公，你仲咁得戚噶喎？你睇下佢啊，嗱，小圓姐姐，你睇下佢連咗未咯？我又連咗上嚟同你傾傾啊，好唔好？好啊，你叫佢上嚟啊！我想問下你，我唔問你字，我連咗佢上嚟先，我見咗佢連咪。喂，小圓姐姐啊，小圓姐姐，陳可欣啊，你喺度啊？我忍咗你已經唔係1日2日噶啦，你係咪嫌我上次打得你少啊？我話俾你知啊，如果你再得寸進尺嘅話咧，我就唔係打你1巴2巴咁簡單噶啦，你都可以去話俾阿陳俊明知嘅，我打你，我打嘅就係你呢個賤貨。陳可欣，你聽到未啊？我唔明啊，阿俊明咧已經同你提出離婚噶啦，你點解仲死纏爛打唔放咧？哎呀，好心你啦，攞塊鏡照下你個樣啊，塊面啊臭到啊，啲皺紋都可以夾死烏蠅啦。佢依家俾咗你50萬啊，一層樓同埋一層樓，你不如離婚啦，去美容院做下 facial， 提升下自己，做翻個靚樣先。我再警告你一次啊，陳可欣，你呢個賤貨，你唔使旨意話破壞我嘅家庭啊！我話俾你知啊吓。唔係我破壞啊，係佢唔要你啊！你都唔攞塊鏡照下你自己，我話你好心，你攞塊鏡照下你自己啦吓，成塊面啊啲皺紋啊都夾死烏蠅啦你啊！佢可能咧你不如等等佢啊，佢可能封咗咪啊，因為佢違規，佢鬧你。咁阿小圓姐姐啊，上得嚟啊，我就唔驚同佢喺度講晒嘅。點樣唔驚得佢講晒？係咯，即係你要同佢傾。係上到嚟咧，就係想小圓姐姐幫我。咁其實咧，你道行都唔係好高嘅，姐姐。點解我話你道行唔係好高咧？因為你講嘢都好緊張嘅。你鬧人嘅時候咧，雖然你有啲口沒遮攔，但係你仲係亂得滯。我同你講。小圓姐姐啊，其實我上到嚟咧，我知佢中意睇你直播間，又中意喺度睇你嗰啲直播噶嘛，所以我上到嚟，我知小圓姐姐你一定可以幫到我嘅。我唔知道點樣幫你啊！如果你咁樣去咁樣去，即係點講咧？咁畢竟佢係你長輩，係咪？係，但係小圓姐姐，你而家睇下佢連翻上嚟未啊？你睇下佢連咗上嚟未咯？咁你睇下佢連唔連先啦，或者你發個信息俾佢啊。好啊，你等等我，我而家發個信息俾佢。
嗯。喂，都係平常心。佢使咁勞氣做咩啫？同嗰個姐姐講，同而家呢個26歲嗰個姐姐啊，聽唔聽到26歲嗰個姐姐？喺度。你使乜咁勞氣啫？而家我想問你，你男朋友係咪一定要同你結婚？係啊。咁咪得咯？你使乜咁勞氣？使乜連佢上嚟啫？係嗱，姐姐我話俾你聽，你阿姨一定係你阿姨，你姨丈50幾啦，你阿姨都50幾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冇錯啊。正常啊，佢有皺紋夾洗蟻啊，正常啊。因為你唔知道正常，因為你未到咁嘅年齡。姐姐結婚係2個人嘅事，離婚1個人嘅事，你使乜叫你阿姨上嚟啫？你姨丈肯同你結婚嘅，咪叫你姨丈單方面嚟就係啦，使乜咁勞氣啫？姐姐真係幼稚嘅你。你姨丈肯嚟嘅咩？你姨丈肯嚟？你姨丈係咪肯嚟先？而家你姨丈係咪肯嚟？我而家問你。我依家係幫你上嚟佢啊，係佢要搞事啊，佢要上嚟搞嘢啊！姐姐，邊個搞都搞唔入，只要攞咗本紅簿仔，係分開整就得。只要你姨丈肯同佢離，肯同你結婚就得。你揾你阿姨做咩啫？直頭就走某院就得啦。你姨丈肯嚟就。平常心姐姐啊，嗱，我而家咧就係想嚟，佢啊仲係周圍唱我鬧我啊，佢真係要面㗎嚇，佢仲係打我啊！姐姐嗱，平常心姐姐我啊講俾你聽，姐姐我上嚟真係幫你嘅。嗱，人哋打你係正常，調轉頭人哋搶你老公，你興唔興啊？你唔好理我同我老公有冇感情，我唔理你同你老公有冇感情。嗱，假如第日同你同你男朋友結婚，我嚟搶你男朋友，你都興啦。打你係正常，鬧你都正常，姐姐。你唔好佢嚟，唔要面啊！佢不知羞恥啊！你點解唔知羞恥佢哋啊？離婚嘅，總之咧佢打我啊！佢打你係佢哋啱㗎，姐姐。離婚啦，我點可以唔同我男朋友喺埋一齊啊？你咪同你男朋友一齊，我冇話唔可以同，只要你我而家只能夠叫你男朋友啦，我費事陣間你鬧我啦。你男朋友肯同你結婚，肯同你阿姨離婚咪得咯？只要你男朋友肯唔到你阿姨話事。佢哋而家冇晒感情㗎啦，仲要霸住個屎坑唔屙屎啊！我男朋友愛嗰個係我啊嚇，姐姐點解佢就啱晒啊？姐姐你聽我講，仲有啊！佢而家搞震啊！你聽唔聽我講？而家我問你一句，你男朋友係咪好愛你？係啊，佢而家愛嘅就係我。係得啦，你唔使講，你男朋友係咪想同個老婆離婚同你結婚？係咪？係咪？係冇錯，就係咁樣。得啦，咁你就唔使揾你阿姨，你叫你男朋友單方面起乜數離婚得啦，關你阿姨咩事啫？你阿姨唔到，你阿姨唔同意，就係咁簡單。你鬧你阿姨都冇用噶，你係第一，因為你而家係插足人哋，即係我哋講嘅小三，你唔好話唔認嚇，我唔想咁話你姐姐。因為你仲佢而家唔廿歲，願意啊嘛，佢依家我阿姨唔制啊，唔佢仲到你阿威我姨唔制男朋友啊！啊！你明唔明啫？叫你男朋友去某院單方面離婚，唔到你阿姨唔制，只要你男朋友肯離婚就得啦。你唔知咁多噶啦，你唔好理我啦。我知道離婚啦，我話俾你聽姐姐，我啲朋友我都係咁樣叫佢單方面去某院離婚，人哋就咁樣嚟啦。而家係咪你姨丈唔肯嚟？我而家就想問你，如果你姨丈真係想嚟嘅，就唔到你阿姨唔嚟。明唔明啊，姐姐？嗰個係我啊，我唔係小三啊！你真係弱智閪嚟嘅啫你，佢係愛你，係咪想同你離婚先，姐姐？佢係想同你結婚咧，佢就會離婚，唔需要你平常心，講。好心咪叫你一聲姐姐嚇，你唔知頭唔知尾啊，就冇喺度亂咁講啦。我點解亂講？同小圓姐姐傾啊！你不如咁樣啦，你睇下你睇下你阿姨睇下點樣先啦。好啊，我打個電話俾佢睇，佢到底上唔上嚟先。小魚而家咩世界嘅啫嚇？不頂你個肺，我屌你個閪啊！唉，死火啊！你幫我啊！你咁粗口嘅平常心，你仲係個何女人嚟嘅？你咁樣嘅？做小三做到咁理直氣壯喎！你有冇你姨丈係肯娶你啊？肯同你阿姨離婚就唔使上嚟啦，懵嘴，直頭去某院就得啦。倒數第一咪係咪佢？唉，落去懶得懶，阿姐姐你唔使啦。阿姨你唔使離婚嘅，你唔簽字得噶啦，姨。我唔係阿姨啊，我係阿彪彪啊。啊，彪彪你講啦，我落去啦。嗰條肺同隻木嘴講。小圓姐姐啊，我阿姨話咧，仲有5分鐘就可以上到嚟噶啦。我都話阿姨啦，嗰個阿姨啊嚇，你唔知頭唔知路咧，就唔好喺度亂咁叫啦。阿姨生女啊，係咪姨生女啊？姨生女啊，你係？
哦，你又係邊位啊？我想問你係咪兒生女啊？你叫佢做阿姨，咁即是話你媽咪係佢家姐係咪啊？係，冇錯啦。咁你得個26歲係咪啊？人哋同個姨丈結咗婚幾多年啦？我叫佢阿姨咧，即係俾面佢嘅咋。唔係我問你，人哋結咗婚幾多年？21年咯。咁你唔係小三，你係乜嘢啊？你而家得個26歲，唔通你話俾我聽，你一出世就同你姨丈一齊㗎？咁你阿姨先至係小三啊？係咪啊？你冇理人哋咁多啦。總之咧，佢哋兩個冇咩理人哋咁多，就我理緊你啊！依家點解你會話人哋冇感情咧？21年啦，冇感情。你冇理咁多。你同佢幾多年啊？係啊。倒數第一咪連錯咪啊？咩世道啊？咩世道啊？人哋放火放物啊，放閨蜜，你屌你個老母姨丈啊！阿個姨個老公啊搶埋咩世道啊？咩世界啊？唔好講粗口，鎮定啲。我唔你個靚妹有冇搞撚錯啊？姨丈啊，阿個姨個老公啊搶埋你，有冇搞撚錯啊？仲要理直氣壯喎！我唔想同你哋講噶啦，你根本就唔知咩事，而家就成日喺度同我講。屌你老命閪啦！個男人中意亂啦，你而家冚家富貴你咪爆粗啊！你咩冚家又富貴啊？啊，你個閪仔啊！邊個教你㗎？呢啲普通呢啲咁嘅廣東話嚇？連個姨啊個老公啊作埋咧，係咪印嚟㗎？點作啊？點作啊？喂，唔該你哋啦，唔該你哋全部咧乖乖地喺度聽我陣間同阿姨點講得唔得啊？你哋都唔知頭唔知尾咧，就成日喺度講我。點都係你錯㗎啦！你呢個爆風咗啊！唔係等下風鳩窒咗我啊！我係講緊道理啊！我想你同小圓姐姐傾偈啊！你呢啲叫道理啊？你係啊？你係兒生女，做咩啊？攞嚟賺奶粉錢，多謝用448嘅你。小圓姐姐，你翻嚟，點解唔 call 我嘅？我咪應承你送你去中山嘅咩？我而家東北啊，大佬，山東啊。佢喺山東啊，賺奶粉錢。佢未翻中山啊？佢咪翻到嚟嘅咩？未啊，未啊，山東啊，落雪嘅地方啊，而家係。你唔係話尋日翻嘅咩？我尋日係咩問題呢？我尋日上咗飛機，我去咗山東，我今日要開會，我今日要參加一個高薪研討會啊！我唔係，我係聽住啲博士講嘢。院士係我哋國家級嘅院士過到嚟呢邊參加我哋嘅高新工業區嘅研討，嗰啲產品研討我過去聽課，去聽，去了解下呢我哋嘅海洋生物對我哋嘅人類有乜嘢貢獻。明唔明啊？好啦，要學下嘢，活到老咧就學到老嘅。講真啊，對，係咪先？係咪要學到老活到老啫？其實係冇錯。你姨媽得未啊？你今日我都學到咗啦。你學到啲乜嘢啊？阿老李仔，我姨媽咧，佢而家就快嚟噶啦，你睇下佢嚟咗未？我今日就學到全世界男人都死晒咯。連埋個阿姨嘅老公都搶埋咧，我就學到呢度啦，我唔講啦，落去啦。你哋根本就唔明咩事，你哋根本就唔知咩回事，仲成日喺度講過。喂啊，你哋做乜啫？咁多個人恰我一個人啊！唔係啊，姐姐啊，其實咧你把聲音真係好似超級無敵2+1嘅，講真嘅。你叫埋你姨丈上嚟啊！如果可以嘅。我姨丈？叫我姨丈上嚟冇用㗎，我而家淨係想叫我阿姨上嚟㗎咋。小圓姐姐啊，你睇下佢上咗嚟未？我連咗有2個人嚟咪。喂，爸爸你。哇！隻校西啊，你等下先，你隔離有小朋友啊！喂，你隔離有小朋友唔可以連你啊！不斷喺度講嘢唔得㗎。倒數第二咪。揾我啦。爸爸你做乜？哇！叫佢下。唔得啊，封咗啊！倒數第二咪。邊個嚟㗎？你講嘢㗎嘛？喂，小婉姐姐啊，係啊，阿陳可欣喺度啊吓？你哋啱先喺度講乜嘢啊吓？小婉姐姐啊，我阿姨上咗嚟啦，嗱，嗰個就係佢啦。咁你連我上嚟係傾乜嘢啫？係勸佢離婚係咪？傾乜嘢啊？傾乜嘢啊？我已經忍咗你好耐噶啦，陳可欣啊，我忍咗你已經唔係1日2日噶啦。你啱先仲喺度講乜嘢啊？你講正題啊！你唔好淨係講呢啲啊，講正題啦。係咯，你係咪嫌我打得你少啊？我話俾你知啊，如果你再得寸進尺嘅話咧，我打你就唔係1、2巴咁簡單噶啦。
你可以去話俾阿陳俊明知我打你。我唔明啊吓，阿俊明已經同你提出離婚㗎啦，你點解仲死纏唔放咧？你做乜？你做乜啦吓？做乜唔攞下鏡下自己你個樣啊？你塊面啲皺紋啊吓，真係巢到咧會夾死啲烏蠅啦！你唔會老㗎？喂，佢依家人都有老去嘅時候嘅係咪啊？你不如離婚啦，佢唔去美容院啊，佢唔會老嘅做翻個 facial，提升翻下自己先。我再警告你一次啊，陳可欣，你唔使旨意話破壞我嘅家庭啊！破壞喎，唔係我破壞啊，係佢唔願意要你啊！你都唔攞塊鏡照下自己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陳可欣，你唔好忘記啊，當初你阿爸生病嘅時候，邊個去借錢？係咪啊？你依家竟然話我拆散你嘅家庭，竟然想要拆散我家庭，你點解咁賤啊？你點解咁賤？唔係我，唔係都係你嘅親阿姨嚟噶啦？唔係我賤啊，你點解咁賤啫？老公你一定要搞晒我頭家係咪？搞我啊！你知唔知你老公依家搞我啊？吓！係你自己唔要面啊！係你自己唔要面，係你自己賤，你自己爛，你連你自己嘅親姨丈你都會勾引，你叫人評下你啊！睇下你咁樣做啱唔啱啊？仲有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你想我離婚啊？除非我死咗啦，如果唔係你唔使旨意啊！咁你咪去死咯吓！我唔勉強噶，只要你想啊嘛，我唔你賤貨啊！你賤貨，你跟你個爛貨啊！阿姨啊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激動啊？可唔可以咁？我哋唔講叫人哋去釘蓋㗎嚇，你講釘蓋好啦，唔好講cap啊啲之類㗎。你話俾我知，我點可以唔激動啊？阿陳可欣啊，阿陳可欣，你話人哋想拆散我個家喎，你話我可以唔激動咧？你俾我幫你講嘢好冇？嗱，死火啦！唔能夠叫瓜釘嗰啲嘢㗎，如果唔係又封啊，死火啦！佢封咗佢啊，陳可欣啊。係啊，你哋話啦，唔係，你話有人想拆散我頭家，你話我係你話我點啊？明嘅，阿姨啊，我想問咧，大家叫我唔好咁激動，唔係，我都想唔激動啊！你等陣，你聽我講嗱，因為正話阿陳可欣咧就話，連你上嚟之後，你知道你發生咩事，佢一路都冇講，淨係講啲廢話嚟嘅啫。其實你哋發生咗咩事咧，完全都冇講過。就係咯，因為我啱先又唔喺度，係咪啊？我又唔知佢講咗啲乜嘢。佢冇講過，佢話要等你上嚟講啊。但係因為冇乜嘢啊，冇乜嘢啊。嚇，咁你哋發生咩事？咁你老公會去勾咗佢咧？佢又去勾你老公咧？就係佢勾引我老公啊！無啦啦做咩會勾引你老公咧？佢走去，嗰個係姨丈嚟嘅喎，你係佢阿姨喎，佢即是話你同佢阿媽係親姊妹喎。賤咯，爛咯。發姣咯！佢幾時開始啊？幾時開始？讀書嗰陣就開始噶啦！哇！見錢眼開啊！哇！10零歲嗰陣就識發姣噶啦！哇！咁你等等佢啊，好唔好？我等下佢啊，我都想等下佢啊！我都想等下佢啊，當面講啊！係啊，我都好想啊，睇佢講乜嘢啊！你係咪冇面見人？你可唔可以連上嚟？可欣係咯，佢係咪冇面見人？依家唔敢同我對，唔敢同我對質係咪？阿小婉姐姐啊，你同我拉佢上嚟，我唔知佢喺邊度啊！我要同佢講，大學又考唔到，發姣。佢喺邊度啊？我唔知道佢喎。佢啱先唔係話上咗直播間咩？佢講咗話俾人覆咗佢。講錯嘢啊！講錯嘢佢。你話佢10零歲就去姣，就去咩人哋嘅？阿姨啊！你話佢有咩個把嘴有咩講㗎？阿姨啊，人哋阿姨我想問咧，佢咧係咪你老公係好有錢㗎？阿姨丈係好有錢啊？算咯，佢依家咧嚟我老公度上班啊，勾引我老公啊！喂，係啊，姐姐啊，啱先咧係聽咗個電話啊，唔好意思啊。你我話俾你知啊，嚟啦，我啱先去聽電話咯，唔好意思啊。連上嚟直播間咧有電話都唔好聽啦，你唔好阻住下一位啊，大佬。唔係嗰個阿姨，我想問一下你啊，你點解要打佢啫？你打到佢咁樣，你隻手唔痛嘅咩？
我心佢唔痛你隻手要面啊嘛，我心痛你隻佢唔要面，我唔手啊！打佢打邊個啊？你下次可唔可以唔好咁樣打佢？你攞支棍嚟毆佢算咯。哦，係喎，唔好打痛自己個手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係揾條鐵棍，佢揾條鐵棍嚟毆佢佢啊啊，你家姐連你家姐點親姨丈都樣嘅啫勾引啊，嗰個姨仔連親姨丈都勾引啊！你啊你叫人姨仔啊勾你家姐點啊做啱唔啱啊？仲有啊，你啱先話你想我離婚啊？除非我死咗啊，如果唔係你唔使旨意。係壓住個位喺度。好，你咪啦，你咪上釘蓋，你咪去釘蓋咯吓！依家我唔想留住你啊！你夠賤啊你！啱先話我賤你啊嘛，夠爛夠賤啊！你點解咁賤啊你？當初係邊個阿陳可欣你點解咁賤啊吓？翳住我求我陪你老公瞓啊！哇！只要我額頭咧就會攞十萬蚊出嚟救我老豆條命噶，依家係邊個先反悔啊？邊個先俾咗我5萬蚊啊？然之後攞咗我同我啲核突嗰啲視頻啊！有冇呢回事啊，姨仔？有冇呢回事？姨仔，冇呢回事，到底有冇啊？亂噏嘅。咁到底有冇呢回事啊？咁有就係咁，然之後佢話俾10萬蚊我噶，叫我啊由高一引到高3啊！我原本咧讀書成績基本上唔錯，有機會考大學嘅，係你毀咗我啊！係你啊！仲有啊！你話我當時你啱先點講？你亂講，我幾時求過你啊？係你自己貪錢，你自己睇上阿俊明嘅錢，睇上佢嘅地位。咁嗰5萬蚊十幾歲就睇上佢，佢嘅錢同埋地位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咯，10零歲就咁有諗法，咁有諗頭，你家姐知唔知道咧？嗰5萬蚊，嗰5萬蚊唔係錢嚟㗎。我當初俾嗰5萬蚊唔係錢㗎。當初你阿爸瞓喺醫院，1分錢難倒英雄漢啊！如果唔係我，你阿爸早就冇命啦。你依家有毛有翼啦，你反過嚟咬我一啖啦！你呢隻哎呀，姨仔女話你，你有冇叫你個兒生女同你老公同佢瞓咧？瞓啊！有冇？咁又點啊？咁佢自己係佢自己願意嘅，如果唔係咁即係你都有問題啦，你做咩叫佢瞓啫？有佢啊！咪係咯，你家姐知唔知道啫？你家姐你仲喺唔喺情度啊我？願㗎，係咪？你家姐係佢自己仲喺唔喺度不知廉恥。唔係，你唔好齋講先啦，即係話你自己都有問題啦，你做咩要佢自己無端端叫個願意㗎嘛兒生女同佢瞓啊？如果佢唔願意，邊個能夠強迫佢？你話咁你冇辦法啦，依家原來係你自己到處攞嚟賤嘅。咪係咯？佢自己攞嚟賤嘅，咪係你啊妹妹你又講講啦，到底點樣嘅呢件事？妹妹，係朱燕姐姐啊，貪錢，我就係貪錢啊！咁又點啊？我而家變成咁樣，唔通唔係你逼嘅咩？當初我阿爸瞓喺 ICU 等住救命錢嘅時候，你攞住10萬蚊啊喺度誘惑我啊！將我拱俾你老公嗰陣時，你做咩話我貪錢啊？我而家唔想啊！你而家唔諗下當時係你係點嘅樣啊？你自己唔願意嘅話咧，邊個逼你啊？你唔願意，邊個逼到你？你話唔係點解而且你覺得係以前嘅事高熱行價啊嘛，行價即係冇錯到咗行價嗰時咧，剩翻個5萬蚊俾我阿媽噶。但係你點做啊？你做咗啲咩啊？你唔單止揾啲借口啊，你仲喺度逼我啊，仲喺度誘惑我啊！喂，你哋可唔可以唔好你聽佢講埋佢先啦，聽佢講埋先。 5萬蚊唔係錢嚟㗎，嗰5萬蚊唔係錢啊，樹葉嚟㗎。咁你當初係咪應承俾10萬你呢個賤人，㗎？你呢個爛貨，我唔會放過你㗎。唔係啊，阿姨你冇出聲住。當初佢係話俾10萬去醫你老豆係咪？係，但係佢就係俾咗5萬蚊我。喂，其實係咪個姨仔冇得生啊？所以要你同個姨丈搞埋一齊要生個 BB 定係點啊？佢有仔嘅，佢自己有個仔嘅，佢係想，因為佢老公成日出去撒滾啊嘛，佢想我係利用我，一單還一單㗎啦綁住佢老公啊！佢想利用我啊，氹佢老公唔好出去出邊撒滾，佢老公成日出邊搞3搞4嘅佢。咁你唔自然嘅話咧，邊個逼到你啊？我咁阿姨你唔啱啦嚇，我咁幫你㗎。阿姨當時唔係咁樣嘅咩？啊，真係啊！咁阿姨你唔好火滾住，我問你當時點解你唔俾咧？你應承俾10萬嘅，後尾點解俾咗5萬咧？我係俾咗你5萬蚊，就結束咗之前嘅嘢㗎啦。咁你唔係話俾10萬嘅咩？跟住咧就叫佢唔好纏住我老公㗎，咁你點啊？喂，你自己攞嚟嘅啫我老公後尾我喎，話阿5萬蚊。姨。你捉隻老鼠落自之後呢己米5萬蚊我唔使缸俾㗎啦，你同我老公瞓咗幾晚，俾咗5萬蚊，俾咗你啦，係咪啊？阿姨你唔好咁怒嘈先啊喂算咩啦？阿姨你唔好咁怒嘈先啊！你而家係傷金㗎。佢講緊大話，小圓姐姐你唔好信佢啊！佢係點樣當時咧，
唔俾嘢我咋，叫我俾佢老公搞啊，俾佢老公屌啊嚇！佢而家佢老公屌我啊！唔好你冇激動，你慢慢講，你慢慢講。激動，慢慢。你俾多咗你啦，俾5萬蚊已經俾多啦，按合同都俾一半你啦。你咁樣好冇？我先聽完先，佢係點樣㗎？阿妹妹，佢當時應承俾10萬係咪？係，依家講起身係咪要多謝你啊？如果唔係你啊講，即係話唔係你逼我啊嚇，仲有啊，我俾佢屌嗰陣時啊，我點會有今時今日啊？如果當初唔係你啊爽快啲啊，將講好嗰10萬蚊俾我老豆醫病嘅話，我就唔會同你老公繼續瞓啦，繼續糾纏落去啦，係咪先？但係你咧，你係點做㗎？你根本就唔爭嗰5萬蚊。我媽係你親家姐嚟㗎，我係你外甥女啊，你都唔俾多1分錢你都唔俾我，但係你拖，你係咁拖，你威脅我，你仲誘惑我，你要我當初冇你，當初冇我嗰5萬蚊你瞓街頭啦你，咁樣啊？你當初冇我嗰5萬蚊啊？你當時都唔知佢瞓邊度，瞓街頭，瞓橋底啊？係啊，我可唔可以問個問題啊？你哋唔好出聲字啊，你聽聽啊。嗰個妹妹仔啊，我想問一下，你而家咧，你想同你姨丈一齊係為咗報復啊，定係自願咧有感情咧？我被逼㗎，我當其時係為咗我阿爸。我講你而家啊，你而家話要嫁佢啊嘛？係啊，有感情係定係報復啊？而家我唔知啊，我都唔知啊。我同你講啦。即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為咗報復嘅情況下，最辛苦係你自己。你趁後生，你揾個人嫁咗好過啦。我已經俾咗5萬蚊你，完成咗你之前嘅嘢，係咪啊？你唔好出聲啦，係你唔啱啊！你收聲啊啲。呢個醫藥衰好衰格啊你！我就係諗住咧，叫佢一無所有嘅咋。我好亂啊！我點逼你啊？你想去死翻？哦，冇講呢個死字啊！係咯，我點逼你啫？你話我點逼你？你唔係逼佢咩？而家我講到你咁輕香啦。喂，咁你阿姨啊，我又問翻你，點解你要個兒生女同你老公瞓咧，先借錢俾佢醫佢爸爸咧？之前啱先你哋都講我係啱嘅，佢係第三者嘅。喂，未知內容喎。當初我冇俾錢你咩？你依家要咁樣未知內容喎，而家知埋內容係你有問題喎，阿姨。我仲有一個疑問啊，當初我冇俾錢啊？唔係，我仲有一個疑問，我問埋先，我俾其他人上嚟。做乜另外嗰5萬咧？你唔揾個姨丈攞，揾你阿姨攞嘅？我本身佢話應承俾我10皮㗎，但係佢俾唔到我，佢俾我5萬蚊。揾姨丈攞啊嘛！揾佢攞翻啦。個姨丈繼續想搞你，咪揾姨丈攞咯。而家你姨丈咩態度啊？唔係姨丈搞我啊，係我阿姨啊逼我啊，同阿姨丈啊，俾個阿姨丈搞啊，俾個阿姨丈屌啊！唔係阿姨丈咩態度？而家係咪要同你結婚？我姨丈佢唔俾咯。當時我乜都唔識，我當其時讀緊高中，我乜都唔識。唔係阿姨丈而家咩態真係發度？瘟啊！唉，聽唔落去，俾其他人上嚟，我撇啦。阿姨丈咩態度啊？佢願意結啊，姨丈願意咯。願意結嘅係咪？咁阿姨係你自己嘅問題喎，你唔怨得過兒生女喎。阿姨咪俾人封咗號啊？講晒啦，佢都講晒啦，係咪啊？我當初咁你覺得你啱咩？你聽佢講埋先，你當初做乜嘢？你當初做乜嘢？你哋呢啲人三觀都唔正嘅，等於一個買賣。點三觀唔正啊？嗱，我唔出聲啦嗱。訂金都俾咗你算數啦，後邊唔係需要繼續嘅，大家唔係作廢咯，係咪啊？佢依家拆散我頭家喎，你哋仲話我做錯？我講句公道説話啦，就係咯，人同你講，即係拆散我頭家，依家仲話我做嗰個阿姨你錯。收聲，你講咗好多説話啦，你聽我講。我咧就好尊重愛情嘅，人哋嗰啲係愛情嚟嘅，你老爺爺就唔好同人哋講愛情啦，你拉埋一邊啦。人哋廿幾歲係咪同人哋爭乜鬼爭嘅？一個老爺爺上妝都上唔到，你卡瞓啦。我落去啦。唔係喎，聽唔到你哋講嘢。唔係啊，我想問可唔可以追討翻？化妝都化唔喐啦，卡晒粉啦，講明大家乜嘢？我尊重有情人終成眷屬嘅，話俾你聽啦，兒生女我支持你。妹妹，同你你哋點解幫住佢嘅？依家係佢拆散我頭家搶我你係人嚟嘅咩？
你係人嚟嘅咩？二生女求到你親家姐嘅老公有事，你可以叫你嘅二生女去陪你嘅老公，你係一個人嚟嘅咩？嗰時就係讀高中咋，即係未夠18你仲要歲啊！撻人哋啲錢，個兒生女未夠18歲啊！總之你係唔可能成全佢兩個人嘅，我依家係唔可能成全佢兩個人嘅，我係唔可能離婚嘅。你唔可能係你嘅事。我話俾你聽，你遇到你嘅係你嘅外甥女咋。如果係我話俾你聽，你晨早就攤咗喺度啦。你講啊，平常心，你講乜嘢啊？阿妹妹係咪喺度啊？喺度啊，我喺度啊。妹妹，唔好總意思，之我係唔會成全你兩個嘅。唔好講住。你使乜你成全啊？嗱，我同你講，妹妹，你聽我講，你行訴訟程序，你叫你姨丈去行訴訟程序，即刻可以嚟噶啦，最多拖到半年。佢唔肯嚟，第二審咧，去到第二審啦就嚟咗噶啦。我祝你同你姨丈有情人終成眷屬。唉，呢啲人燒埋嘅三煙花觀。阿小婉姐姐，多謝晒。阿妹妹，妹妹，我頭先我同你講聲對唔住，對唔住，頭先我唔知道我話錯你。頭先我同你講，我一上嚟同你講結婚兩個人嘅事，離婚一個人嘅事。頭先我上嚟係咪叫你姨丈直就去某院起乜數就得啦？你唔使理呢個阿姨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睇唔使過好多年，你就會有報應噶啦，話俾你聽啦。真係噶，你自己親家姐唔幫，你睇住個姐夫去入 ICU 都唔理，你拱你個兒生女去做埋呢啲咁嘅嘢，你係一個人嚟嘅咩你？仲有更加離譜啊！佢為咗討好佢老公啊，佢仲要隔離咧伺候佢老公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成隻咩咁樣？即係成隻母狗咁啊！俾佢老公舐完之後再你搞收聲啊！你同我收聲啊！嗰啲事你情我願嘅。係你自己份心好大，阿姨，你我咁樣俾錢你，我話你老豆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唔使旨意話登堂入室啊，你就係個見唔得光嘅爛你係咪兩個人喺度服侍你嗰個你嗰個姨丈啊？問你啊，係咪啊，妹妹？咁佢老豆入 ICU 嘅時候，我有俾錢㗎。妹妹，我想問你啊，你小三始終係講啦，小三你係咪兩個人去服侍佢老公？係唔係啊？有俾錢㗎。誒死火！啊，呢個姐姐佢又封咗號啦，佢講嘢激動得滯。阿妹妹係你就答啦，你乾脆啲，你想人哋幫你，你就乾脆啲，你都上到嚟啦。係唔係啊？兩個人一齊，但係佢兩個人一齊咁，你當時咧，你自己唔識諗辦法㗎。我邊個話齋係話？你剩低嗰5萬蚊，你唔識叫你姨丈我嘅咩？佢唔俾啊！家陣係我阿姨唔俾我啊！佢之前應該係佢之前應該係唔懂啊，或者係叫唔到啊，年輕。我問你，唔為低。我問你，你同你阿姨丈第一次你幾多歲？嗰陣時我讀緊高2，17歲。高2啊，17歲啊，喂！我話俾你聽啦，你呢個阿姨啊，真係一隻鬼嚟㗎！你睇佢唔使好耐有報應㗎啦。即係你阿媽點解你哋嘅你阿媽可以有一個咁樣嘅妹？我真係覺得好奇葩啊！真係好奇葩。你阿媽知唔知啊，妹妹？你阿媽知唔知你阿姨要你做呢啲嘢㗎，妹妹？我媽唔知㗎，我媽當其時陪住我老豆周圍去做嗰啲康復，佢根本就冇時間理我。你阿爸做乜嘢事啊？要好多錢嘅咩？個腦入邊生咗嗰啲，講唔講得㗎，小圓姐姐？我明啦。即係個腦入邊生咗嗰啲。明啦，我知道咩嘢啦。生咩啊？生咩啊？即係惡嗰啲流仔啊！嗰啲惡乜嘢啊？嗰啲惡乜嘢啊？老瘤啊？唔係啊，佢良性嘅，係腦入邊嗰啲瘤。老瘤係咪？係良性。係老瘤。可以講㗎，我仲以為唔可以講出嚟陣間。即係要開係開腦係咪咁嘅意思啊？當時佢係良性嘅，只要夠錢咧就可以醫翻嘅，但係咧就要慢慢做康復。哦，要康復係好姐姐，我哋漫長啊！撈乾嚟講啦，我哋講乾貨啦。我想問下你，你講實啦，你依家你嘅姨丈係咪真係想娶你嘅，定係講下嘅啫？佢話可以同我結婚。咁你覺得佢係真嘅定假嘅先？喂，其實講真嗰句，你26歲你都唔細個噶啦，我覺得你應該要可以正常思考噶啦。你覺得佢係講真嘅定係又講假嘅？佢係真㗎，佢係真係想同我結婚㗎。咁如果佢真係同你結婚嘅話，嗱，我同你講，我都建議你結咗佢，反正你都到咗呢一步啦，係咪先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如果係我嘅話，我最起碼同佢死老坑玩到30歲，30歲我都仲有市場，係咪先？跟住啊撈翻一筆，係咪先？我絕對係咁嘅性格㗎，我話俾你聽。唔係啊，妹妹啊，我同你講，唔好嗱，我個人咧，我就見你而家係咪好解恨啦？你而家上嚟鬧咗解咗恨未啊？好翻少少啊！你好壓抑係咪一直以嚟？係。
我一直以嚟都，我等咗好耐，我先等到今日先上到小圓姐姐你呢度發泄咗少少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妹妹，嗱咁佢咧下邊個姐姐咧，佢就叫你結，但係咧我同你講，你26歲，我唔希望你結，你根本唔愛呢個人，你好愛佢咩？我問你，佢就係想我同佢生 BB 啫嘛。佢想同你生 BB， 佢自己都有個仔啦。你同佢行埋一齊，你覺得係會唔會幸福啊？佢俾到啲乜嘢你啊？而家依家即係唔可以講話兩個人有愛情啩，即係又點會有愛情咧？你同佢之間可能佢而家迷戀你啫，但係你要唔要咁樣去賭啊？用20幾年嘅啫，一個男人大你20幾年。但係我依家就係想啊，搞到我死一無所有，我就想佢阿姨一無所有咋。佢一無所有，我同你講，佢遲早有報應嘅。但係你而家咁後生，妹妹，我真係唔知道點講你啊！真係嘅，我講真。唔係阿妹妹嗱，其實咧我都贊成係。雖然我呢話咧，我就企你嗰邊啦，真係噶，講真嗰句，我贊成你結婚，我一定結。我贊成你結婚。26歲話俾你聽，26歲係咪先？我就算10年啦，如果唔結呢個婚，我嗰道氣啊，成世都落唔到去啊！我同佢玩個死老坑，玩多3、4年啦，我乜嘢興？我一大筆財產，根據嗰個法律全部平分落嚟係嘛？我都有。佢有乜嘢財產平分啊？之前嘅婚前財產會俾咗佢咩？可以落到好多啊！我10年啊，我享受10年嘅婚姻我都結，姐姐阿妹妹。唔係啊，我而家就問你啊，咁你係啦嗱，殺敵1000自損800，咁你為乜嘢？你點解唔可以擁有你自己嘅愛情呢？你先至26歲。等我講兩句得嘛？你又講啊，蛇。我覺得我就係我企小賢呢邊啊。咁你諗下，佢同佢姨丈結婚，佢老豆老母抬得起頭做人咩？而家抬得起頭咩嘢啊？似咩嘢啊？我覺得結。姐姐，我贊成你。似乜嘢？人哋攞個攞個。咁你哋覺得結定係唔結呢？直播間嘅評論區嘅朋友仔，你哋覺得結定係唔結呢？你哋話俾我知啊！23歲，我點解唔可以擁有同等年紀嘅花樣年華呢？你喺呢個人身上得到咗啲乜嘢呢？我除非姨丈俾翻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小圓，如果佢唔同佢姨丈結婚咧，呢啖氣咧一世都落唔到去嘅。老蘇弟咩？我服心你啫嘛。我嘅意見同阿一針一樣。我依家我一針我都聽一樣，到你哋講，因為你而家，但係我依家真係唔知點我同你講啦，你同佢結咗婚之後咧，你話姐用3年用4年，佢阿姨咧就係變成一個狗嚟嘅。小圓姐姐，你哋幫下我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叫翻我阿姨上嚟啊！餘生啊，你同個死佬坑4年上嚟啊！我俾你先我唔知啊，佢應該係封咗，你叫佢換號啊！到去啊！妹妹都唔知，妹妹嗱，因為你阿姨太毒啦，我而家打俾佢。我贊成結婚，妹妹，我俾個位你。我贊成。我贊成你結婚嘅妹妹。嗱，有好多人話我一定要，但係你要困住你自己喎，你夾硬同我伯父一齊嘅喎，妹妹。唔係㗎，唔係咁講㗎，佢而家仲年輕。我而家就係想係一無所有，但係我又結咗婚都咁仲有咧，佢離完之後，你話結完之後可以分佢啲身家嗰啲係婚前財產嚟嘅，個男人為咗防佢嘅乜嘢都俾唔到佢嘅，咁點咧？唔係咁講，嗱。你話我鬥氣又得，咩都得。我唔在乎咯。咁你咪娶啦，呢個妹妹，你聽我講啦，你一定要在乎錢啊！我同你講，你咁個腦咧，其實我都覺得你好難搞嘅，因為你咁個腦，我覺得你搞唔到好多錢翻嚟嘅咋。即係嗱，我同你講真係嘅，你咁個腦，即係你點會搞錢搞到翻嚟咧？我真係，其實我都好擔心，真係。咁咪蠢咯，單純咯，佢先至20幾歲咋，佢點可以同啲老牛嚟對，即係嗰啲老牛嚟乜嘢咧？去爭咧？唔係啊！如果俾我咧，我會同佢結咗婚先。其實佢過咗1、2年，我再同佢婚啊！我先至再同佢婚啊！都係好蠢嘅。佢阿姨兜兜轉轉，咪為咗乜嘢咧？兜兜轉轉就為咗討好自己嘅老公。咪戇居咯！你睇下你阿姨咁樣都肯做嘅，好似隻狗窩咁樣去跪埋喺度舐埋佢，咁然之後等你兩個去搞，佢都要搞嘅。不知所謂啊！係咪咁樣啊，妹妹？係我阿姨咧，就係想佢老公對佢好啲，跟住咧佢就可以攞我嚟威逼我，跟住咧就利用我去陪佢老公，就係咁樣陪我嗰個。你啱先講話你哋可以兩個一齊嘅，佢話兩個點樣嘅？佢自己冇得搞嘅，佢老公係要搞你嘅，係咪？係，佢喺度舐完之後再搞我啊！你話佢賤唔賤啊？我講你有冇厭惡你姨丈㗎？我冇話乜嘢
有啲嘢咧錢係買唔到嘅，但你阿妹啊，阿妹。老公嗱阿寶你講阿寶想結婚咧， Hello，係你好話結婚啦，就呢件事簽咗包，你老豆老母都冇，都係個村嗰度抬唔起頭做人，冇話仲話結婚啦，唔好講呢啲住喎。俾啲條小瑩，我聽唔到你哋講嘢啊！你聽唔到我哋講嘢咩？我聽唔到。你聽得到我講嘢，但係你聽唔到客家女佢哋講嘢係咪？我聽到你講嘢，其他啲聽唔到，我落嚟啦。我閉閉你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我講嘢而家聽唔聽到啊？你哋講嘢咧，我係聽得到嘅。其實你係涉世未深，你用你自己嘅青春年華去賭一場咁樣嘅結局，你覺得呢個結局好唔好啊？你又講阿寶。我講兩句我走啦，我講兩句走啦，唔得。阿妹啊，係妹妹，係即係我覺